喂，嗱喂，咪啊，嚟啊，咪啊，你咪嚟啊，咪啊，咪咩啊你啊？咪諗藝術咯。好，咁又嚟到我哋呢個兩個油膩大叔嘅主持嘅節目啦。咁又咪諗藝術好快去到第二集啦。咁唔講咁多開場白啦，我哋直入主題咧，就係先咧，好多謝我哋竟然撳一個得嗰200view都唔夠嘅一個片咧，都有人留言咧，而且留得幾用心嘅。咁所以咧，我哋都想抽啲時間去覆下啦。咁其中一個咧留言就係哇，即係都有啲有啲辛酸嘅。咁佢就話喂，即係搞藝術唔同創意喎，創意好多時候都揾到食嘅。咁但係咧藝術咧就真係你哋有錢嘅就唔同，你如果冇錢咧就真係叫做輸在起跑線喎，已經即係所以就勸，即係同我哋個節目名稱一樣，佢都係勸人哋，即係其實窮你就咪諗藝術啦。咁你係點睇先？即係我同你都係屬於呢一個類別㗎啦，即係窮咁，但係我哋又究竟真係咪諗藝術啦，定係點解我哋又會走咗去讀藝術咧？係咪都真係可以回應下佢咧？即係都真係夠老咧，咁就可以講得上其實藝術同埋創意，如果你真係 by definition 咧，都真係好多個唔同嘅解説嘅。咁但係如果你講揾食嚟講咧，其實你都會見到佢都係一個商業包裝底下咧，可以成為咗一個 buzzword 去揾錢嘅嚇。咁某個發展商係嘛，做好多藝術嘅包裝嘅商場或者乜嘢咁係揾食嘢嚟嘅。咁但係可能只不過一個個體藝術家喺從中係點樣會所謂揾到食嘅咧舐到數嘅咧，咁另外一套 skill 啦，呢個就咁我覺得呢個其實創意又好，藝術又好，即係你無論你點 name 佢啦其實嗰個背後嗰個學習同埋去認識呢樣嘢個本質都冇變嘅，就係你點樣去有一個新嘅 perspective 去睇呢個世界啦。有一個新嘅方法去面對一啲問題啦 ，problem solving 方面啦。咁我諗呢啲係通嘅，即係你做好多唔同嘅創作，或者學好多唔同嘅創作，even 設計建築好多嘅甚至乎 engineering 嘅嘢，其實都需要呢個創意嘅部分咧去處理一啲嘢。咁特別藝術撩咗出嚟呢樣嘢咧，就好似佢係一樣嘢咁樣。咁但係你睇翻藝術史咧，其實唔同嘅階段咧，藝術咧有一個唔同嘅主宰主流咁樣。咁頭先咪後都講，即係包豪斯咁嗰個年代，其實一個工業革命好後第三次工業革命後咧，有啲新嘅物料出現咗石屎玻璃鋼材呢啲可以攞嚟做一啲家私家具建築物喎。咁於是乎嗰期啲設計建築咪好旺盛咯。咁同埋咧所謂就係 renew 咗一個現代主義底下嘅美學啦。由於個物料嘅革新，咁嗰個教育嗰個嘅依附點係唔同咯。咁再遠古啲，咁你其實講個藝術就係科學嚟噶嘛，係嘛？我哋 Universal Man 文藝復興年代，其實講創意其實唔單止喺嗰個繪畫上噶嘛，其實 idea 上高佢係好勁噶嘛。咩鬼嘢單點透視大佬咁其實而家噏出嚟就好傻嘅，就係話我望遠嘅嘢佢好細粒佢越行越近嘅馬車越嚟越近我咧就好大粒啦越嚟越大啦。佢其實基本上係發現咗呢樣嘢先。咁係咪發現嚟嘅呢個都其實咁就係咧講緊其實佢望緊啲嘢，但係佢諗佢思考就發覺係一件事嚟嘅喎。呢個現象當我係攞嚟入畫嘅時候，咁就成為咗一件事啦。咁就係繪畫技術啦變咗。咁喺唔同嘅年代唔同嘅時候就係會有一個唔同嘅重點嘅。所以對於我嚟講，我成日都會同啲學生講，其實藝術呢個 term by definition 可能佢係一個黑洞嚟，有容乃大啊嘛，係嘛？其實你掟咩入去求人得人嘅，佢會唔會喺歷史留名係後話啦你懟個尿兜出嚟係藝術，咁佢懟先得嘅啫，其實我都懟過都唔 work 嘅咁樣同埋佢懟完之後我懟，咁就已經唔係嗰回事啦。咁時代時機同埋你係掟乜嘢係都得potentially 就係我哋成日講 contempt art 就係 after Duchamp 所有嘢都 potentially 係藝術。咁佢點解成為藝術咧？咁就去咗我哋後面講嘅一個 institutional critique 嘅一個範圍，就話原來有啲機構有啲人物
係幫到你成為藝術品嘅。Otherwise 咧就唔係藝術品嚟㗎啦，你係垃圾嚟㗎咋咁樣。咁呢個有啲遠，但係又拋翻嚟就係講其實藝術點樣揾到食呢件事，所以其實同藝術本身咧都係兩碼子事嚟嘅。咁我諗呢個要搞清楚先嚇。係啊，你做贊成啊，係啊，你做因為作品真係唔代表要揾到食㗎，係啊。冇錯，因為就係話我哋可能喺香港又好，或者都唔係淨係香港啦，即係始終喺萬惡嘅資本主義底下，好多嘢我哋第一時間去衡量佢究竟係值唔值得呢？就係用金錢衡量啊，或者係揾食呢個。我哋上一集都有第一集都有傾過，究竟揾食呢個係一件咩一回事呢？佢又唔係真係要你食到啲嘢落去喎，而係講緊你揾唔揾到錢喎。其實咁如果集中翻即係呢一位朋友嘅留言就話有錢人同窮人搞藝術嗰個界線，我比較即係有深刻嘅體會啦，因為我係屬於後者啊嘛。咁我覺得有錢人同窮人所謂搞藝術咧，呢個搞藝術呢個 term 咧，其實係可圈可點嘅。即係以我眼中咧，有錢人嗰種搞藝術咧，當然就除咗搞藝術之餘咧，佢仲可以搞到好多其他嘢啦嚇。咁因為佢有個資源喺度啊嘛，係咪？咁但係佢哋嘅嗰個界別嘅搞藝術，可能佢係佢直接就出嚟搞畫廊啦，佢搞一個基金會啦，佢搞一個比賽啦，係嘛？即係佢哋嗰個有錢到一個咁嘅地步嘅時候，佢哋嗰種搞藝術咧，未必係要成為個藝術家，但係佢就成為咗頭先你口中嗰種嘅一種權力咧，就係佢可以甚至乎話到俾人聽，嗱我就話呢啲叫藝術啦咁，因為佢去到一個地步，我就個基金會我支持佢，我話佢係就係㗎啦咁，所以呢一種層次當然就唔係我哋所謂窮嘅藝術家或者窮嘅方式去搞藝術可以達到嘅一個大鵬鳥與小學溝嘅一個界線啦。咁但係你話至於窮係咪就輸在起跑線就唔應該做搞藝術咧？唔好諗咧，即係咪諗藝術咧咁我又覺得調翻轉喎，喺而家今時今日嘅世代咧，好多嘢都係講緊一個機會，你爆紅咗出嚟之後，原來調翻轉會唔會係令到你脫貧？而嗰件事個起點就係嚟自藝術咧。譬如舉個例，早排有一段嘅 IG 嘅片啊，係好熱門，全世界都傳嘅，就係咩咧？有個即係落後啲地方嘅一個類似係非洲嗰類嘅細路啦，咁佢就執好多啲爛嘢就掉上個身度，就着成好似好 fashionable 咁嘅嘢啦。咁結果佢係成功地即係令到大家好關注佢啊，令到佢真係有人揾佢去做一啲嘅合作啊之類，去產生收入嘅喎。咁你話佢個起點係出於咩咧？佢真係可能好純粹，佢覺得咁樣就係靚咯，咁樣就係有創意有藝術咯。咁佢於是乎去做呢件事，又或者其他人我哋有陣時見到有啲後生佢真係純粹將 IG 上面 po 自己一啲創作，佢甚至乎冇諗過佢係咪所謂叫搞藝術嘅。咁但係有人睇到之後揾佢，我原來個餐廳我哋想揾人畫幅畫喎，畫埲牆喎，你可唔可以幫我幾多錢同我畫咗佢啊？當然呢個係好低層次嘅一種去理解，即係叫做藝術等於揾食就可以咁樣去傳譯嘅一件事啦。咁但係如果你講到話咦我係咪講錯嘢咧？有雷聲我哋香港呢邊行雷喎，係咪講錯嘢俾雷劈？咁咧，所以你話窮人唔好搞藝術，我就調翻轉覺得，因為窮咧，你嗰種嘅資源缺乏咧，反而可能可以壓迫到你咧，有一啲好深層嘅感受，或者有一啲真係嗰樣嘢，你唔係為咗風花雪月，而係你真係有啲好內在嘅嘢，因為反正都冇機會啦，反正你都唔係有啲咩機心啦，嗰樣嘢可能仲純粹，而更加因為純粹令到你嗰個創作係好感染到其他人。調翻轉，因為咁而揾到一啲嘅所謂合作啊，或者係即係坊間所講嘅揾食嘅機會翻嚟都未定個噃咁啦。咁我哋跟住又不如落去有第二個有第二個好直接嘅一個回應咧，就係話上次你嗰個綠色嘅幕咧閃下閃下，咁希望鏡頭前面嘅朋友你今次又再睇我哋咧。就我哋改善咗啦，3個都係用真實嘅背景啦，我呢個唔係假嘅虛擬綠幕嚟㗎嚇，咁都係真嘅，咁所以希望大家就冇咗嗰種震下閃閃下嘅情況啦。咁礙於我哋都係一個小型製作，咁就冇其他啲比較好嘅器材或者去處理，加上我哋幾個人咧其實係唔喺同一個時空裡面嘅，咁所以就監粗嚟可以講上。我嘗試諗過監粗辯駁咧，就話其實因為我哋畫面咧定死咗咁3個頭，兩個頭咁咧，其實係需要有嘢喐嘅，咁所以咧就後面閃下閃下咧就會有啲嘢喐，
咁啊刺激到你嘅眼球，draw 到你 attention，你頂唔順，其實就係一個點嚟嘅啊。不過呢啲係辯駁嚟嘅，其實基本上係狡辯嚟㗎。係啊，我哋從善如流啦，所以即刻覺得唔好咁衰啦啊！咁於是乎咧，就用翻 natural 啲嘅背景。我想咁啊，回應下頭先即係講嗰個窮就唔好搞嗰樣嘢。其實就係嗰樣嘢喺我哋由即係我諗唔好講得太遠啦，但係近啲啊，Dada 啦，都唔遠，都唔近啊。Dada 嗰個活動其實佢就係開始就係反對一啲威權，係咪？我就要做啲嘢你睇唔過眼，或者係根本上你 collect 唔到嘛，開頭嚇 performance 亦都係一個有之後咧 performance 好 hit 嘅其中一個 idea 嘅點子咧，就係我就係即時當下冇記錄冇剩嘅啊，咁你於是乎你 collect 唔到啊，我頂你啲妙子又唔順咁樣。後尾當然就翻咗幾番啦，咁啊已經係第二個説法，但係成件事就係嚟自我就係點都要做藝術，我點都要做創作，因為呢個係你自己嘅個體自主性同埋一個自由嘅表達嚇。你剝奪唔到我，你買唔到我，你 collect 唔到我唔會為你折腰。咁呢個 spirit 就係underdog 係嘛？我哋好中意睇波，都好中意睇 underdog 噶嘛，係咪？咁啊就係我呢個 spirit 啦，就係話其實唔係因為點我先要做作品，而係我需要做作品。咁藝術史入面都好多啦，啊頭先講 Dada、Fluxus Art Po 嗰啲，其實佢都係用窮或者用一個低限度嘅物料、腐實物呢一堆嘢咧去做創作。佢就係將個門檻拉到冇啊嘛，亦都形成咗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冇 context 同埋讀書讀得唔通咧，我諗有陣時咧就會學壞師，就係話其實因為佢易學難精，咩都係藝術品。咁點解佢係藝術品？就唔係 by 一個 definition，然後你湧住去做，而係你點揾到你自己嘅 definition 去做，你點樣定義到自己？咁呢個你定義咗之後，係咪代表你會成功咧？又唔係嘅。又係你頭先講翻有資源嘅人，嗰啲機構捧唔捧你啊？咁啊，所以 another story。咁所以應該有好多 hidden 好嘅 artist 係遺留咗喺呢個宇宙度嚇。咁係 unseen。咁呢個就討論到 being seen 同埋 unseen 呢個喺視藝界或者呢個 hierarchy 入面嘅 politics 啊。咁呢個 politics 咧就變相就係一個其中一個藝術可以讀嘅位啦嚇，就係批判呢個結構機構同埋嗰個精神點樣我可以繼續對抗呢個主流洪流嘅咧嚇，你興乜我就唔搞啊。其實以往係咁，咁當然後尾啦 YBA 個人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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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多嘢咧有機會喺酒堂開個 course 慢慢再講啦。咁就係變咗，我覺得唔係我諗頭先嗰個留言個假設就係話窮同有錢搞藝術，其實你係預咗有一啲嘢翻係物質嘅物質上嘅。咁呢個定位你擺翻啱咧，其實你冇所謂㗎，係咪？真係屙督屎都係藝術㗎嘛，係咪？大家知道入咗落罐頭就係藝術，嚿屎入咗落罐頭就係藝術啦，咁樣。咁我覺得呢點值得再討論嘅，係值得再討論嘅。我哋 expect 緊乜嘢？咩地方有咩藝術？乜嘢藝術係被看到？乜嘢藝術係不被看到咧？呢個我諗就係所謂讀藝術嘅人，我諗好有興趣一個位，即係至少我好有興趣一個位啦嚇。好啊，咁不如我哋覆呢個問題覆到呢度先啦，因為仲有一個即係觀眾又留咗一句，就佢分享自己嘅經歷咧，就係話佢都係同我哋應該差唔多年代嘅40零歲嘅人啦。咁佢就話當年佢都係成績又未至於話俾人哋勸去讀建築，但係又冇話成績咧係因為唔好就俾人哋話你應該有啲天分去讀藝術。咁佢就啱啱喺中間叫做唔上唔落嘅狀況咧，咁佢就覺得都係有啲困難嘅。even 同屋企人講話要報考
藝術呢科咧，家人都會覺得喂，呢科好似好難攞分喎，會唔會好蝕底啊？咁樣有啲拗撬出現過啦。咁同埋佢又留咗一句都幾唏噓嘅，就話啊大個咗出嚟，即係先至發覺啊，先揾到第二個切入點去接觸藝術啊或者哲學呢一類嘢咁樣啦。咁其實本身佢就係一個留言嚟嘅，就唔係一個問題嚟嘅。不過我諗呢一個留言都係一啲幾真實嘅一啲案例啦。即係我諗最我覺得睇完最有感觸嘅就係、喂佢留言呢個人同我哋嗰個年代都係講緊廿幾年前嘅，但係其實喺今時今日一樣，好似好多嘢都冇喺呢啲位度有咩變化過，就係、其實個社會對於讀大學或者所謂讀書揀咩科都係好容易好直接，就係會同揾食掛鈎。咁我哋講或者唔講呢樣嘢嘅時候，係咪就代表講就係好現實，唔講就叫做懶清高咧？呢個位又係即係其實我哋點解講話呢一個節目叫米諗藝術咧？就係發覺原來藝術呢樣嘢佢延伸出嚟，可以令我哋思考咁多唔同層面上嘅嘢啦。咁好啦，咁我哋不如今個環節都好似略長啦。我哋呢個第一個環節咧，我哋就喺呢度停一停先啦。咁之後翻嚟就到第二個環節，又傾第二個話題係關於一個人嘅過身嘅。咁睇下究竟邊個人過身係值得我哋攞出嚟講下啦，好嘛？喂，咁多咗個人最近我哋而家突然之間嚇，hello 咦 hello 係 hello 咁熟口面嘅，佢係咪江記啊？係啊，佢係一個靚仔版嘅江記。同到嘅江記，哇！你咁講咁似嘅，我唔啊，江記係，係我哋一個非常之尊敬嘅藝術家嚟㗎，亦都係好靚仔。台長喎。係啊，呢個打雜啊，其實我係一個 producer 嚟嘅，係頭先呢後，所以頭先天人呢度講三個人嘅時候咧，大家可能即係去咗邊啊？第三以為個撞鬼啊！係冇錯，係啊。好啦咁咁我其實路過嘅，係係啦，點解阿 Justin 兄咧會路過咧？咁就話説，因為我哋嚟緊講嘅話題咧，佢就按耐不住啦，咁就覺得都需要插下把口啦。咁就係關於一個近排過身嘅英國人啦，一個老人家。咁呢個老人家咧就係畫畫嘅。咁但係咧唔知點解咧，佢嘅過身咧，我覺得我開頭留意到嘅咧就係好突然咧，有一日喺好多 social media 裏面見到好多，因為我 social media 都係一啲本地藝術家或者啲 friend 咁樣睇到啦。咁多人 po 一個老人家嘅相或者嗰個畫家嘅作品，然後就會多謝佢啊，或者係 thank you 咁啦，即係或者share 一啲佢同呢個畫家嘅一啲神交嘅經歷啊咁之類。咁我就好好奇究竟點解咧？咁當年小弟就無心向學，讀得書少啦，咁唔係好熟呢啲藝術方面嘅即係歷史嘅嘢。咁不如我就趁呢個機會就收下聲啦，就問下兩位大神，究竟你哋對於我哋頭先講嘅就係當然係 David Hockney 啦。咁David Hockney 嘅過身，點解喺香港嘅藝術圈都好似係一件事嚟嘅咧？又或者甚至乎全世界其實都喺嗰段期間，可能有好多唔同嘅人或者畫廊各樣都會有一啲嘅 post 出嚟係講呢件事嘅。咁大家又點睇咧？或者可能等啲觀眾又知道下，呢個人究竟係咩回事嘅一個人咧？阿達哥喺度嘅，達哥講先啦。其實咧，即係咁啱咧，即係 David Hockney 過身嗱，呢條片我哋唔知幾時出街，但係喺我哋錄嗰陣咧，快出街咁係啊，咁我錄其實就係過身幾日咧，即係個禮拜度啦，我估。咁我其實 exactly 咧就係喺佢過身前2日咧就睇咗佢喺倫敦嘅 Serpentine Gallery 嗰個展覽。咁我嗰陣時我記得睇嗰陣咧，我自己都問一個問題啫，我哋究竟仲有幾多日子係可以，即係佢仲有幾多日子喺度？即係我唔知係咪即係諗到咁樣啦，所以搞到佢即係走咗。咪即係而係我即係我意思係話其實我係好珍惜一啲咧，仲係好在生嘅呢啲嘅，即係英國嘅國寶啦，亦都係藝壇嘅寶藏啦，即係全世界藝壇嘅寶嚟咯。咁嗰陣時我就諗，佢仲有幾多日子咧？咁同埋就係我自己都覺得我都好幸運喺佢在生嘅時候睇到佢啲 work。咁雖然你冇見過佢真人啦，咁但係你覺得佢仲喺度，跟住你見到佢啲 work，咁所以係一個你就會覺得係一個活生生嘅一個 legend 咯。咁喺呢個年代其實已經係即係呢啲係好難得噶嘛。咁所以嗰陣時有個諗法，咁點知即係睇完展覽嗰2日真係即係走咗，咁我覺得都幾傷感咯。咁所以我估啲人點解會講多謝咧，
都係有一種即係話有啲 art 佢喺你嘅人生裏邊出現過之後，佢帶俾你一啲歡樂啊，或者係一啲好好嘅經驗啦。其實你都好感激嘅，即係話如果即係佢嘅作品可能令到我有啲心情唔同咗啊，或者係令到我睇法唔同咗啊，開拓咗我新嘅視野啊。咁其實有呢種感激嘅感覺，其實都係好正常，我覺得係。喂，咁但係我好無知嘅，我頭先聽你講好耐，我都聽唔到究竟佢有咩勁喎？可唔可以講得白啲？等我呢啲嘅純數街邊大叔咁都知道下，喂，究竟佢勁啲乜啊？究竟係射波勁啊，左腳勁啊，定係扭人勁啊，定係點樣勁法先？點樣 legend 先？咁呢個就當然要交俾阿羅文去講啦，呢個就盡力而為啦咁樣佢勁嘅地方就係如頭先講啦，即係如果係藝術係一個黑洞，其實係任你創作者去開始去投放啲咩入去研究嘅時候咧，咁佢其實對 painting 嗰個嘅拓闊係有一個好大嘅貢獻啊，我覺得咁當然可能佢對於佢嚟講就係佢做翻自己嘢嘅啫。如果大家睇佢啲訪問或者佢啲咁樣嘅對談啊咁樣咧，其實佢都幾宅噶嘛，匿埋自己畫畫嗰種人。咁最先見到就係佢被歸類為 pop art 嘅時候，佢都 refuse 即係佢唔賣班嘅，佢唔知你啲大嘅論述嘅。咁知佢話俾你聽佢就係做乜。咁其中有幾個 keyword 咧，作為創作者我覺得係值得留意嘅。即係我諗而家坊間即係之前個禮拜都好多資訊性嘅嘢啦，關於佢啲威水史啊、生平咁樣。咁但係對於創作者嚟講，我諗緊要嘅係幾個 keyword 啦。一就係佢其實堅持自己係做 image 或者係畫 pictures 啊嘛。pictures 呢個點pictures 呢樣嘢其實同 painting 我去閱讀佢嘅時候咧，就有啲微妙嘅分別微妙嘅分別。佢好理解自己嗰個繪畫咧，其實做 picture 呢樣嘢咧，嗰個繪畫背後嘅手法同理念咧，就同所謂傳統咩透視法頭先講嗰啲發現咧，有啲抽離，但係佢有冇完全甩晒嘅其中一樣嘢好緊要嘅，佢自己會講就係 eyeballing 佢自己講 eyeballing 咩意思咧？就係話我哋有你 day one 學過素描或者你冇學過素描都好啦，純數你望住件嘢要畫嘅時候，你如果冇任何學過專業訓練，你就會勾佢嘅輪廓線㗎啦。一個橙咁，你畫個圓咯，係咪？你唔會將佢分做一個格仔切開點樣平衡嗰度有啲好微妙嘅細嘅曲線去捉嗰啲，你唔會嘅。如果你冇學過 eyeballing 或者童趣嗰種手法，我就去有個圓咁我就畫個圓。你會去見到佢啲線條同埋啲畫法咧，其實係有呢種質地。咁呢個係一個創作者上面好 amazing 嘅，覺得呢件事。佢亦都好 aware 呢樣嘢。佢去做自己嘅畫嘅時候，其實亦都係遇着 acrylic 嘅興盛，所以佢 colour scheme 當然咧，我哋會見到啦，就好多 artist 都會吸納咗啦咁樣。咁但係咧，其實佢嗰個出處，關於嗰種輕，關於嗰種佢嘅queer culture 嗰個嘅氛圍，佢係借住呢個 colour scheme 咧就捉得好靚捉得好靚。當然乘住個勢啦，都係即係佢話佢唔 pop 啦，人哋死都話佢 pop各樣嘢啦。佢又去咗 LA，佢啲畫又好快樂咁於是乎有一個咁嘅勢頭啦呢個好緊要啦。然後佢其實關於佢自己繪畫上嘅一啲方法咧，頭先講 eyeballing 啦，然後變成一個 painting 嘅 gesture。即係我哋 eyeballing 或者我哋亞洲學藝術咧，我覺得有一樣嘢好緊要就係我哋成日講寫實。我哋學就係去點 capture，好似將眼前嘅擺咗落張紙度咁但係其實呢樣嘢係其中一個方法啫其中一個方法啫。咁起碼你睇 David Hockney 就唔係嘅，即係佢係將佢變成一個 visual 嘅 language 所謂即係 visual language。嗰度一筆咁樣，嗰度打交叉。你睇佢嘅版畫或者佢嘅fax art 啦，陣間都可能有機會講到啦。嗰啲線條佢點樣去織一個點線面啊嘛，係咪？
佢點樣用線條去織一塊面嗰樣嘢咧，係巔峰嘅，我覺得係巔峰級。咁就變咗佢就係好清楚自己嗰套武功啊，嗰個美學，嗰個美學嘅展現嘅手法落翻去個畫法度。咁我哋就講緊畫畫啦，我覺得我哋去翻個畫法度，就唔係以風格同 style 同一啲 buzzword 而家興講乜乜乜，我啲畫就有呢啲熱忱啦咁樣，唔係咁樣，而係佢嗰套嘢嗱就係咁樣擺咗喺你面前，你見得到私刑呢樣嘢咧，亦都係佢一個好緊要嘅一樣嘢，即係佢我哋話視覺藝術啦，佢就真係 textbook 級容易講嘅，我覺得喺教學上，佢就望住啲嘢就發現到啲嘢。後尾就形成咗佢嘅 secret knowledge 嘅 thesis 啦嚇，咁呢個真係我覺得完全係可以再講。不過簡單而言就係佢發現咗經典古典畫家 Caravaggio、Vermeer 嗰啲人，佢認為9成9係用 optics 畫畫嘅。optics 即係話用光學儀器畫畫。如果用現代啲嘅方法，去翻 Chuck Close 年代就係 projection， 係咪？佢哋唔係，佢都係 projection， 但係佢用凸透鏡、凹透鏡嗰啲嘅原理。project 咁入面舉啲例子好，我覺得好說服到我嘅就係話，譬如 Vermeer 嘅畫咧，其實一定係喺佢 studio 某個距離，嗰個畫幅嘅大細一定係咁，因為個 image 嘅投射咧，只能夠投到咁大啫。咁大家有興趣咧，上 YouTube 揾到啲BBC 嘅 documentary 講翻呢個 thesis 嘅，好大 controversial， 嗰陣時唔係好耐嘅，2000年到嘅時候發生。咁甚至乎我一翻嚟就教呢套啦，即係好合我嘅一啲關於藝術同繪畫嘅一啲諗法。咁所以咧就即刻帶咗嚟香港上過堂嘅同學就應該會聽過我講嘅。咁佢就其實就我聽翻同學跟其他老師講咧，有啲老叔父咧就甚至乎覺得唔係嘅，呢啲邪魔外道嚟嘅，Caravaggio係神嚟啊嘛，點會唔係圖肉眼啊，即係 raw eye 咁樣去 capture 啲，然後畫落去咧，佢都畫準㗎啦咁樣。咁但係大家有興趣就研究下啦嚇。咁由於係啦，唔好壓到太多時間，有機會再講呢個挖個氹先，有機會大家再可以分享。咁另外一樣嘢勁就係佢其實佢其實就係嗰種宅，就係佢好集中自己做緊乜嘢。佢好知道自己嘅底份嘅。咁譬如英國皇室想頒啲爵位俾佢咧，佢就唔要噶嘛，因為佢永遠就企喺一個大眾嘅位，佢就係一個 one of us 咁樣嘅位置去處理呢啲嘢。另外一個冇階級嘅稱謂咧，佢就 accept 咗嘅。咁但係嗰個爵位嗰啲嘢，即係爵士啊呢咁嘅嘢啊，咁樣嗰啲階級嘢咧，佢唔得嘅。咁呢個位就係又係食翻我哋一路講緊藝術史嘅，如果一路推動緊藝術史有精神就係其實下克上咯嚇 ，lowers 或者一啲平民點樣被看見而 uprise 啊 uprise。咁呢樣嘢佢其實佢好都幾善用自己身位嘅嚇。呢一點亦都係令人尊敬啦嚇，令人尊敬啦。咁所以佢巴西雙年展佢有個作品就係 fax 啲嘢去嘛，即係 fax 啲嘢去。fax 係一種好 cheap 嘅嘢係咪嗰種？咁但係佢亦都將自己嘅嘢就係藉住呢個方法媒介去傳遞。所以咩係 painting 咧？其實即係其實佢冇乜所謂，佢中意 make a picture。咁後尾用 iPad 啊嗰啲嘢，佢用 iPad 其實佢有個諗法，我覺得勁嘅地方另外一樣嘢，佢每用一樣所謂媒介咧，佢其實好 embed 到，即係融入到佢自己嘅美學嘅想法，即係唔係純粹貪新鮮嚇。佢有啲諗法，佢用 iPad 係因為點解？而家好方便，我唔使起個壇先畫畫。大家知道如果畫畫你起個壇跟住先畫噶嘛，我唔使啦。而家我一起身望到窗口啲晨光射出嚟，我就可以開部機就畫啦，即時 capture 到啦，即時 eyeballing capture 到，我就畫到落去啦。咁好勁啊！即係呢啲諗法，佢完全係一套嘢嚟嘅，冇俾嗰個媒介咧框死咗。
你俾咩佢都係呢套嘢嚟嘅嚇，而係發揮得好好喎，點樣好好睇咯，好睇咯嚇，好睇。咁我覺得所以對於我嚟講，佢係嗰樣嘢係勁嘅地方係咁樣嚇。而佢亦都進入咗嗰個 secret of knowledge 呢個 thesis 咧，亦都係好發人心醒，就係我哋其實點樣畫畫㗎？其實係咪一定要所謂勁就係你肉眼手觀察呢套技術，所謂素描技巧就等於你勁。如果我用工具嘅話，咁係代表我唔勁定點咧？嚇，個勁係乜嘢嚟嘅咧？其實對於我去觀察一路睇佢嘅作品，佢嘅諗法，佢嘅諗法係最緊要咯。其他都係時代使然嘅。譬如佢嘅時代遇到 fax， 遇到 iPad，古人都唔係好古嘅啫。遇到鉛筆係咪？鉛筆係新發明咯，某程度上。馬利庫嗰年代係炭枝喎，係咪？冇油彩個 Van Eyck 之前傳說 Van Eyck 發明啦。彈彩喎，你而家有冇彈彩學嘅？係咪？彈彩你真係成個 Sam 完咗，你都啲顏料都唔知開到未啊！真係係嘛？咁所以嗰個上次亦都提過，就係即係大學呢個框架點樣包住學藝術呢樣嘢咧，其實係都幾需要去即係諗一諗嘅。我覺得香港地呢笪地方 anyway 啦，咁呢個係即係我由觀察佢咧，就發覺有好多嘢對應到我自己嘅一啲諗法同觀察，所以對於我嚟講，佢係好緊要嘅一個精神上嘅 mentor 嚟。佢影相 collage 嗰啲都勁啊，就係 eyeballing，其實即係散點透視啦。我哋國畫入面嘅，你其實每望住一樣嘢，你嗰樣嘢就 focus on focal point。你隻眼如果正常健康，你就 on focal point， 佢就 sharp 嘅。而你一路望住，一路移走隻眼 eyeballing 嘅時候咧，每一點都係 sharp 嘅。咁古典畫其中一樣嘢就係有一種上 K focal point 嘅技巧，就係話你集中喺一點度 sharp 得㗎啦。後面背景啲你鬆鬆蒙蒙咧，就立體感強啲嘅噃。咁巴洛克時期啦，好興啊，係咪啊？即係前面嗰個盔甲人就好 sharp 嘅，後面背景啲人你放大啲睇下，去 Google Art Museum 係咪？喂，畫幾筆抹幾下顏色就完㗎啦嚇，咁樣。咁佢就唔係，佢就喺呢啲位度去做功夫，咁而係有嘢睇嘅，唔係吹嘅，有嘢睇嚇。咁呢個係超勁嘅，對我嚟講。喂，不如我係問下阿順嫂啦。咁順嫂頭先阿羅文就講咗好多關於佢嗰個畫法啊、繪畫嘅歷史啦，即係佢繪畫嗰個方法啊、理念啦。咁如果你唔諗呢部分，而家純粹以一個望住一張哇好靚喎、好精彩嘅畫，即係作為一個你自稱順嫂呢個咁樣嘅角色咧，你會點樣睇佢啲畫咧？因為佢都係一個幾入自己入屋同埋幾大眾受落嘅 artist 嚟噶嘛。咁先講翻點解我會覺得自己睇畫或者喺即係藝術呢啲學識上係會稱之為順嫂咧，因為我好多時當然都係受過藝術嘅教育啦。咁但係我比較會傾向成日諗就係我哋喺學院度去理解一件事，就可能好似頭先阿羅文講嗰種嘅感受啦。咁作為如果一般大眾，其實佢哋又會點諗嘅咧？呢個係我成日都會想嘗試擺翻自己喺嗰個位嘅一啲諗法啦。咁我就會覺得，咦係喎，其實呢個人嘅畫咧，我都好贊同頭先阿 Justin 講嘅就係佢個顏色啊、構圖，以至到佢畫嘅內容咧。其實大致上都當然我係講緊嗰啲比較大家容易見到嘅嗰批創作啦。咁其實係容易被接受嘅，我會覺得，因為譬如頭先講嘅就無論佢嘅色彩啊，或者佢畫嘅嘢都係大家起碼會覺得我理解嘅，佢畫緊一個點樣嘅場景。譬如嗰個泳池啦，即係泳池那個泳池啦，咁就那個泳池咧，其實就係大家見到就係起碼佢色彩愉悅啦。亦都係交代咗人跳咗落水之後彈起啲水花啦。
咁好多嘢其實起碼作為觀眾我睇得懂，佢會覺得自己睇得懂。係咪？當然佢能唔能夠閱讀到頭先羅文講嘅嗰啲可能繪畫上嘅嘢啊、觀察上嘅嘢啊，嗰啲開始係去到一個佢有一定程度嘅即係可能藝術嘅基礎或者繪畫嘅一啲諗法嘅基礎，佢先可能夠進入到嗰個欣賞嘅階段嘅。咁但係除此之外，你話佢其他當然畫一啲自然嘅嘢嘅作品嘅時候，其實仲更加容易即係叫做話可以變成好多可能商品啊，或者係學似頭先 Justin 話齋變成啲磁石貼咗屋企度啊咁。咁但係問題就嚟啦，我如果真係作為一個冇任何藝術背景嘅人去接觸佢嘅話咧，其實我又會諗下，我會唔會對佢嘅畫作有好奇咧？相對而言，我又唔係太感到有種好奇或者想探究嘅嗰種感覺嘅，又或者佢有冇好牽動我情緒咧？舉個例，我哋用一種最原始嘅方法就係咩咧？最原始嘅方法就係梵高啊嘛，一般大眾唔識藝術家㗎，我識梵高。咁啊，梵高嗰啲畫咧，哎呀，好有一個即係叫情緒嘅表現啊，好啲筆觸好強烈啊，嗰樣嗰啲。咁相對而言，David Hockney 俾我嘅感覺就係，咦，如果我係一個一般大眾咧，其實你俾梵高嘅畫我睇，你俾 David Hockney 嘅畫我睇，你俾 Justin 嘅畫我睇，係咪？咁其實好容易就一般大眾可能會覺得，我唔知啊，但我覺得梵高嘅畫係最有強烈嘅表現，所以我就會覺得可能係搶眼啲之類咁啦，咁可能會係咁理解啦。咁但係如果你話一個作品佢能唔能夠令到一般大眾都有種好奇心，或者想探究下譬如舉個例，頭先羅文都有提到一啲古典嘅畫啊，或者一啲叫做你會迷咗喺嗰個技法上嘅，譬如文藝復興時期嘅一啲畫，佢畫嘅某啲皮膚嘅質感，或者佢畫嘅某一種效果光嘅效果，各樣都好啦。咁其實大家可能就會有種好奇，覺得佢係點做到嘅？哇！會驚歎佢嘅技藝啊各樣嘅。咁但係你話去到 David Hockney 嘅作品，我哋普通人去望嘅時候，有冇一啲咁樣嘅位吸引到我去讚歎或者去好奇咧？咁呢個我又唔係咁容易真係即刻喺好短時間會感受到，所以我又想作為一個普通人嘅角度，又想問下 Justin 啦。咁你認為如果我要喺一個David Hockney 嘅作品相對冇咁大情緒起伏嘅表現嘅時候，我行過路過唔好錯過嘅位，究竟其實喺邊啲地方可以好快脆進入到嗰個唔好錯過嘅位咧？係，其實咧，你呢個問題都好，不過我又想又再回應翻你嗰個回應啦。頭先你講你嗰個可能，譬如你相比同梵高嗰啲，你嗰個情緒牽動冇咁大，咁呢個都係，呢個亦都可能咧係同佢啲 work 咧，因為大家都會覺得佢啲 work 好甜啊，即係好 sweet，即係無論顏色啊或者係嗰啲題材都係好可喜咁樣咧，咁即係話靚咯。如果你即係做最 layman 啲咁講，咁其實咧有一個位就係即係一個危險嘅，就係話當你啲嘢覺得好靚嘅時候咧，你就唔會再去諗，即係好多時候你就會 stop 咗，就停留咗呢個係可以擺入屋嘅 art 嚟嘅。咁好多時候大家就會停咗喺嗰度咯。咁但係因為譬如梵高嗰種靚係唔係我哋可能大家想像，唔係 David Hockney 嗰種靚咧，同埋佢本身 artist 本身個故事咧，你又好悲慘噶嘛。咁但係David Hockney 完全唔同噶嘛，住喺 LA 咁啊好有錢啦，就係各樣嘅嘢。咁所以你即係加埋就覺得係喎，佢咪靚咯。咁變咗就有陣時去到呢啲位咧，你就 stop 咗去理解嗰啲 art。咁但係所以我其實一直覺得咧 David Hockney 啲畫咧其實係好 subtle 嘅，即係其實如果你再認真啲去睇去諗佢嗰啲題材，譬如我其實咧比較好多人會講佢嗰啲風景畫啦。但係其實我最近咧，我睇好多佢比較後期啲佢嗰啲 portrait 啊。咁佢嗰陣時2010幾年佢做咗個系列，即係一個82個 portrait 加一個 still life，咁揾咗啲人去畫咁樣啦。咁其實就係嗰陣時佢有個 gallery，即係佢自己嘅 studio manager 死，即係畫咗佢一張之後，咁然之後咧就上一印咁樣就不斷揾佢啲 friend， 即係邀請佢啲即係嗰啲朋友。屋企人啊，各樣嘢咧就去屋企咁樣就坐喺張凳度咁樣就俾佢畫，咁樣畫咗好多。咁去到後期，我最近睇嗰個 Serpentine 個 gallery 都有幾張比較近期嘅。
咁我去其實佢睇翻啲訪問，佢講其實佢因為譬如你畫一個人嘅時候，譬如佢話通常就畫一個人咧要畫3日嘅，咁佢就坐喺度坐3日咁樣啦。咁我就喺度想像，第一就係話佢揾佢啲朋友啊，咁嗰啲唔係話啲咩大人物嚟嘅，全部都係嗰啲清潔姐姐啊，或者係嗰啲 assistant 啊嗰啲咁樣人啦，即係去幫佢生活上係同佢有 interaction 嘅人。咁我覺得呢樣嘢已經係好 sweet 嘅，即係話其實佢對於人嗰個connection 咧，佢係好着重咯。尤其是我嗰個後期嘅時候，咁而佢你想象下佢，譬如佢話3日嘅時候，咁哇，咁你唔會齋坐喺度噶嘛，咁你好多傾偈，有好多互動。咁但係嗰啲其實就係你喺一張畫裏邊你睇唔到嘅。咁但係你就想象咗嗰個過程裏面，其實佢係嗰種好，我自己覺得就係嗰種好重呢個關係。我上次幾年前就喺National Portrait Gallery， 即係英國倫敦睇到佢一個即係全部都係 portrait 嘅。咁你覺得係突然之間係覺得係哇好動人啊！咁同佢嗰啲畫就好唔同，佢啲畫其實好酷嘅，即係就算嗰啲風景畫好靚、好色彩繽紛都好啦，其實佢係有種冷漠喺度，冇乜人啦。其實就算嗰張泳池咧，即係 The Biggest Splash 啦，即係話有個水花個啦，好得意地就係其實佢係 absent 嘅，冇人喺度，但係你 feel 到有即係有人喺度，佢先至會有水花噶嘛。咁但係佢用咗一個 absence 去講一個 presence。咁所以佢呢個題材都係一個即係有冇人呢個咁嘅題目，其實都係好有趣。即係話佢啲風景畫好似好靚，但係其實係有種孤寂喺度嘅。即係我覺得係有種孤寂喺度，即係佢或者係嗰種有種 subtleness 啦，即係好似好魔幻咁樣樣，但係又好似好繽紛啊咁樣。咁我覺得呢個就係我覺得係最吸引我嗰個位咯。咁但係反而就係但係當大家一諗佢嘅畫或者佢嘅 work 嘅時候，都係啲好甜美啊、好靚啊，咁其實我哋就會 stop 咗啊，唔再去諗啦。佢頭先羅文講咗好多去睇嘢嘅方法啦，影相點解會咁樣影啊，點解會做 collage 啊，其實嗰啲就變咗我哋就變咗好似次要咯，即係對於觀眾嚟講，咁係啊，咁呢個都係佢即係佢嘅作品嘅 nature 係咁樣樣咯，只能夠講。咁啊，講起阿 Hockley 啦，咁啊，亦都我諗近排都好多人都 call 佢，就係一句説話，就係話They cannot cancel spring 啦。咁我好想講講，其實就即係其實 YouTube 你都會抄到一啲訪問咧，其實應該就係 inspire 自佢睇佢道聽途說，朋友同佢講一個新聞節目入面一個哲學家，咁啊 Michelle Charis 佢就講呢個有咩呢個世界有咩 beauty 同埋新聞嘅 nature 啦嚇，新聞嘅 nature 就係 bad news 為主嘅咁樣，咁啊有咩 good news 啊？咁問佢嘅時候咧，呢個哲學家就話咧春天會嚟噶嘛咁樣，春天到來了咁樣，咁佢就俾呢句説話好深受影響。咁我諗後嚟佢就於是乎 COVID 期間佢就講到呢一句經典嘅名言，即係我都想講翻下呢啲小 trivials 啦，咁啊等大家咧就更加之有興趣去揾下呢個 artist 啊咁樣。好啦，咁最後可能我哋講 Hockley 呢度就我都講少少我自己其實都做咗少少功課啦。雖然我唔熟佢咁，但係比較深印象嘅，我反而都係覺得佢唔去接受嗰個即係一啲叫做爵位嘅稱呼嗰個嘅經歷啦，以至到佢喺一個成咗名嘅過程裏面都繼續去嘗試新嘅媒介啊，去不斷去唔會去抗拒科技啊，或者抗拒新嘅嘢啊，呢一類嘅經歷咧，我都覺得係幾即係對我嚟講幾深印象啦。因為喺香港或者喺好多叫做藝術圈裏面叫做成咗名或者係有某啲地位嘅人，係咪都能夠做到好似佢咁嘅一啲風骨啊，或者去探索一啲嘢嘅咁嘅即係處理嘅方法咧？咁其實都真係未必話個個都可以做到，咁所以呢個都係我自己幾欣賞嘅地方啦。咁講開咧，突然間又話説我哋準備呢個題目嘅時候咧，我又好奇，因為咁啱我打 David 呢個字咧喺 Google 嗰度嘅時候咧，咁我開始留意到，咦，好得意喎！咁啱我又諗下穿鑿附會就係原來英國咧都幾多 David 咧係帶嚟一啲世界嘅影響嘅喎。咁譬如係頭先即係我哋都話啊，咪諗藝術啦，諗啲咩好啊？近排梗係諗世界盃啦，係咪？咁有 David Beckham 啦，就係即係碧咸喎，又係叫 David 喎。咁有你再瞄一瞄音樂界咧，喂 David Bowie 又係
即係又係叫 David 喎，咁係咪英國盛產嘅 David 咧，都對個世界嘅唔同嘅文化都係零舍有影響力嘅咧？咁呢個題目都好似幾有趣地可以，會唔會我哋有機會可能下一集都可以傾下，或者揾啲相關嘅嘉賓，會唔會有啲係好熟碧咸嘅，有啲好熟大衛寶儀嘅，可以嚟一齊傾下咁樣咧？好啊，開個氹叫3個大衛啊！今日講咗一個，我哋再有2個嚟緊。咁啊，大家想聽邊個講 David Bowie 啊？明哥好唔好啊？定係話定係話至中嗰啲啊？咁樣啊？係咯。咁得閒留言俾我哋聽下，我哋盡力而為。究竟我哋藝術圈有冇人好熟碧咸嘅咧？碧咸我諗都，我哋成長就係碧咸啦。如果睇波嚟講，應該你都講得兩嘴噶啦，係嘛？我對於佢後期去咗美職做班主嗰一段嘅經歷咧，我覺得大家都有機會係作為唔係球迷嘅人可能忽略咗嘅，因為其實佢嘅貢獻除咗喺潮流界啊，或者佢嗰種嘅英雄形象點樣由低谷上翻嚟之後，成為咗英國嘅一個 hero 啦。咁但係其實後來佢去咗美國嗰度做一個投資者，做一個班主嘅身份咧，其實都係一個不容忽視嘅一個叫做世界性嘅足球嘅一種文化嘅即係嘅推廣啦。咁我覺得呢一 part 都可以值得我哋去探索下，究竟一個即係叫做上咗神台嘅人點樣再喺神台之上仲可以再上多一層咧？咁其實都好似係可以有一啲嘢講下嘅。有，佢絕對有嘅啊！咁我哋又刮下料又講下啊。咁達哥有冇咩想講啊？碧咸咁我自己就覺得咁我成長都係嗰段時間啦。咁我覺得最深印象就係嗰種美學啊，即係其實有一樣嘢我哋都可以傾下嘅，就係足球，即係嗰種美學啊。即係因為佢嗰陣時佢最巔峰嗰陣啦，或者係最即係仲係踢緊嘅時候，萬人迷嘅年代啊，萬人迷年代。咁你見佢嗰啲 fashion 啊、髮型啊嗰啲，其實都好 influential 噶嘛。咁引致即係你再拉多啲去講，就係一啲足球文化引申出嚟嗰啲視覺、嗰啲波衫嘅設計啊，或者嗰啲 poster 啊，其實都好值得去傾下。即係當呢個可能多啲係講潮流文化或者係設計時裝嗰 part 啦。咁但係我覺得呢個都係，如果英國即係出品嘅話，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幾重要，即係足球文化引申出嚟嗰種美學，其實都可以係一個 topic， 我覺得係。其實千禧年嘅時候就有套 documentary 就係 Black Like Beckham 啦，即係黑人如碧咸。咁喺英國都有啲 noise 嘅。咁其實講緊佢嘅時裝觸覺啦，或者佢嘅 style 啦，其實就好似黑人嘅啊。咁亦都好仔細嘅，都講到佢直情去蒲嘅一個狀態係點樣㗎嘛。咁呢件事都係好緊要，我諗喺嗰個年代就係黑人社群再更上一層樓咁被世界看見啦嚇，都未到後嚟當然 Black Lives Matter 呢啲 campaign 啦。咁但係嗰陣時碧咸都其中一個人物嚇，一個白人，咁佢就係好冇界別，好冇所謂咁樣撈晒所有嘢喺自己身上。咁所以呢個都係有得講下呢個。好啊，咁又係去到尾聲嘅時候，不如我哋又鼓勵下啲聽眾啊、觀眾們如果你有啲咩想我哋又噏下，或者係你哋原來對呢啲題目都好有自己嘅見解或者嘅資訊嘅，都不妨係繼續留言俾我哋啦。咁我哋今集就咁多先啦。咁就下一次希望睇下又有冇挖掘到一啲其他除咗 David 呢個話題之外，睇下仲有冇其他嘅話題可以喺呢一個米諗藝術嘅過程裏面，又會諗到少少藝術，咁又東拉西扯傾下啦。好，拜拜，拜拜，耶。